電視台舉辦嘅比賽選舉有冇內定？如果有，咁咪好唔公平？年少嘅時候參加過一次電視台辦嘅跳舞比賽，冠軍嘅獎品就係唔使交半年學費去評判嘅舞蹈學校學跳舞。雖然我得到最多掌聲，但係得唔到冠軍。錄影之後，評判走嚟同我講，佢話你跳得好好，不過我應承俾個冠軍佢，但係你可以唔使交半年學費嚟我學校學跳舞。幾年之後，一個喺電視台演員訓練班教過我一位導師，引薦我去話劇團一個舞台劇嘅主角去遴選。當時原來我係第一個入去，心諗佢哋一定要睇埋其他人先至話俾我聽個結果。點知我一出門口，負責人就追出嚟話係你啦，我哋約一約夾下排戲嘅時間啦。人越大就越發覺類似嘅事件唔單止係演藝圈，亦都發生喺其他嘅處境，唔公平嘅感覺亦都越嚟越少。同時更明白舊約聖經傳道書嘅作者佢話，喺日光之下，快跑嘅未必能贏，力戰嘅亦都未必得勝。臨到眾人嘅呢，係當時嘅機會。自此，我亦都慢慢唔會將焦點擺喺個別事件嘅成敗得失。試想像一下，耶穌被釘十字架嗰一刻，當時嗰啲人都覺得佢係失敗，但係3日之後，佢戰勝死亡復活，並且叫相信佢嘅人都可以得到永生。呢一份恩典，先係值得我哋追求嘅人生焦點所在。